太啊，點解要打你老公啊？係唔係出於自衛啊？唔怕講出嚟喎，警方會幫你。你自己講啊！你點對我啊 ？Madam，係我衰。每個月賺埋俾佢都係得個39000，有陣時就因為要做嘢，夜晚嗰餐飯都煮唔到俾佢食。洗碗我又洗得慢，一個禮拜只係能夠幫佢揼到3日骨。最衰嗰次就係佢想同班朋友去卡拉 OK， 我竟然唔記得幫佢 book 房。我冇聽錯佢有冇講錯啊嘛？煮飯洗碗 OK 噃。咁做人老公係咁噶啦，Madam你老公唔係咁嘅咩？Madam未嫁噶。咁好啦，你講到你老婆咁好，咁點解佢要打你啊？咁今次真係我錯，我做咗一樣所有男人都會錯嘅事。竟然喺蒸完肉餅之後唔記得隔開啲豉油。啲豉油咁鹹啊！你叫我點食啊？唔打唔得嘅。你係咪仲要告我啊？唔係啊，唔係，我唔係要告你啊！我乜嘢啊？我係女人啊，都唔幫你啊！有冇搞錯？你老公對你咁好，你打成佢咁樣吓？嗱，你唔使驚啊！你有乜嘢講晒出嚟，警方會幫你。唔係啊 ，Madam， 我唔係要告我老婆噶，我今次因為痛到忍唔住嗌咗出嚟，所以隔籬個阿婆先去報警啫嘛，唔係我報噶，我唔係要告我老婆噶。收聲！豈有此理話！企